好，咁啊嚟到4月1號呢一次賽事嘅致勝達陣，咁大家都引頸以待，等咗好耐啦。咁啊，袁幸堯終於都喺香港咧。跑佢第一晚嘅賽事啦，咁啊上個禮拜新聞都講晒個騎邊五隻㗎啦嚇，東方福寶、飛輪霸、黃龍飛將、偵探傳奇同埋天天灑落，咁啊五隻馬嘅跑法就各有不同啦嚇，咁啊可能擺前走嘅天天灑落啦，飛輪霸啦，咁啊留後少少就東方福寶、黃龍飛將咁樣啦，咁啊點都好啦，都會睇到佢嘅騎功之餘咧，咁啊喺個即係投注方面咧都幾熱門㗎啦，呢啲馬都咁啊，尤其是飛輪霸嚇、都即係應該都你嘅執埋嗰一檔都會好搶飛嘅，所以陣間啲推介都應該都會係避開晒佢啲場合㗎啦。咁啊，至於天氣方面啦，咁啊嚟緊好似話呢兩日都會大致天晴啊，間中有雨啊，咁啊所以臨場嗰個跑道嘅狀況都要留意啦。咁啊最好就揀翻啲咧季內或者近期泥地有 form 嘅馬啦。咁啊所以咧第一匹嘅推介咧都係呢一類型嘅馬匹，咁啊就係金玉良言啦。7場6號啦，咁啊呢一匹馬暫時喺4班跑泥地千二咧都未輸過啦，咁啊上一次亦都係出色頭馬嚟嘅，咁啊好快步速喎，45秒8，咁啊末段拉翻勻23秒1咧，咁佢知一段仔咧已經好夠贏啦嚇。咁啊，依家講緊喺最前面啦，第4位外碟上嚟嗰隻就金玉良言啦。咁啊，好輕鬆就解決到勇者無敵同埋埋邊常常發財天天灑落嘅。咁啊，交翻出佢贏馬，即係前一場贏馬水準啦。咁啊，都好輕描淡寫啊，都唔使點樣用力咧，就可以贏到呢一場馬啦。咁啊，之後賀賢都隔翻3個半禮拜，咁啊俾翻3貨佢啦。我諗佢即係講緊練馬師啦，都有佢一套去處理呢隻馬。都盡量俾佢唞多啲啊，唔使跳咁多，慢功夫為主，盡量儲體力，可能都係相對一隻係容易跌磅啊嗰類嘅馬啦，亦都佢依家咁好狀態，都唔使逼佢啦。咁啊，今次賽前亦都升咗15磅，絕對係好現象啦。執埋個5檔，咁啊跟住嗰啲百將福星啊、天天灑落啊、大番薯啊嗰啲馬走咯嚇，咁啊都形勢係仲擺咗喺度嘅。5檔走過3位，咁啊好似上一次咁跑，我覺得就即係都幾有機會㗎啦喺度。佢算係今晚少數入邊咧，我覺得孭重磅嗰紮，即係各自場次入邊孭重磅咧，較為硬淨啲嘅馬嚟㗎啦。咁啊，所以金玉良言就會係我第一隻嘅選擇啦。咁啊，另一匹啦就搏下嘅尾場10號嘅有人威馳啦。咁啊，呢隻馬喺沙圈咧，即係講緊早2次跑馬地嘅賽事咧，哇！俾我印象都幾差下，又急啦，又敏陣啦，又多項啦，哇！連續2場跑得好喎。前一次我當佢符碌啦，入 Q 40幾倍入 Q，跑贏你馬佬係有少少運氣成分啦。喂，上一次唔係符碌啦啩？跟住個咁快個步速1分14秒6，佢翻到嚟同嗰啲咩馬爭 Q 啊，大佬出面勁沙塵喎，啱啱2班保重喎，埋面做好自己，連續10幾場唔識斷纜嘅馬嚟嘅喎，佢仲可以咧叫做靠一段少少嘅後勁咧掟甩咗嗰日叫做放得快咗嘅翠兒威威同魅力知己咧，咁我覺得4隻馬鬥埋一嚿輕輕飄甩咗後邊咧，佢係其中一隻跑得相當之唔錯嘅馬咯，咁啊亦都即係叫做喺香港嚟到香港咁快適應咧，呢啲有用嘅馬嚟㗎啦。咁啊，方仔咁啊，隔咗2個禮拜啦，跳翻一課，咁都係即係正常嘅功夫咯，都維持佢跳住3段啊，咁都係繼續慢慢做一啲即係叫做跑啲長少少路程嘅功夫啦。咁啊，即係都時間唔係話特別好快啦。咁啊，執個10檔，咁當然就11檔就有啲考驗嘅，咁佢可能要跟住嗰啲遨遊武士啊、電信巴打啊嗰啲埋嚟咯，咁啊睇下攝唔攝得靚啦。但係泥地應該血統方面咧都唔會太擔心嘅，始終都係順理成章嘅仔啦，有二郎啦嚇，又有呢個無心睡眠啦，都即係以往泥地好好成績啦。下線媽媽又係強勁力量 Power 個仔啦，咁Power 嘅女啦啊，咁啊都即係泥地個血統咧根據都好大㗎啦，咁啊亦都係好有變數咯。尾場呢啲咁均勢嘅，又係嗰啲輕磅，咪好似啱啱禮拜日黃金騎士咁咯，咁啊真係千祈唔好走啦！呢啲馬有晒方孭住個輕磅咧，好有威脅嘅，咁最好有啲賠率添啦，咁啊所以揀埋呢一隻嘅有人威持啦。好，咁就講到嚟呢度，重複翻心水先。
揀咗7場6號金玉良言，9場10號有贏威馳啊！咁啊，多謝大家嘅收睇啦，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我哋轉過頭會有直播談馬經講晒9場嘅賽事，咁我哋陣間再見，拜拜。